係唔係好多姊妹都想揾到自己滿意又實惠嘅翡翠手鐲啊？咁蓮姨今日就帶你哋睇睇飄花圓條，啲花唔算多，但係飄得好精緻，每朵都清清楚楚，唔會亂糟糟，種水冇得頂，膠膠軟軟咁。冰情手鐲，種水係冰冰膠膠，透亮得嚟又夠晒潤澤，水汪汪咁。最正係佢微微地泛起熒光，戴上手又顯白又仙氣，好夢幻好高級。白月光圓條手鐲，種水係頂好嘅冰種，透得嚟又有膠潤感，真係好似夜晚嘅月光咁，清清冷冷，帶住柔和嘅光感。飄花寬版輪胎，咁寬嘅圈，居然就得一朵飄花，真係夠晒矜貴。一朵花喺寬版上，反而顯得好大氣，好有重點，夠晒獨特，唔撞款，戴上手存在感十足。飄花手鐲，同樣係飄花手鐲，呢條就唔一樣啦。飄嘅係洋綠色花，好正好鮮，底子又夠白白淨淨，睇到都流晒口水。呢幾條手鐲有冇姊妹中意啊？係我攞翻嚟放漏噶，價錢方面唔使擔心，中意嘅就留個圈口俾蓮姨，我安排親民價俾你哋。